各位同學大家好，呢節咧我哋會睇下實驗26.1點樣去 prepare 咧 polystyrene 嘅。咁 styrene 嘅結構咧就係一個 CC double bond 啦。咁我哋記得咧就要將呢啲嘅 double bond 擺喺個正中位置，然之後咧就安插4個 group 落去。咁而其中一個 group 咧就會係一個嘅phenyl group。咁呢個 phenyl group 咧嗰個寫法咧，我哋就會係咁樣嘅。咁有啲書咧就會用咧梅花間竹嘅 double bond 表示。咁舊式嘅寫法咧就會畫個圈。咁兩個寫法咧都係通嘅。咁而呢個 phenyl group 咧，如果我哋睇翻佢個現況咧，實際上係一個六角嘅 carbon 嘅 ring， 而每個 carbon 咧就會有一個 hydrogen 接住佢。咁梅花間竹嘅 double bond 咧就放咗喺呢一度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個 phenyl group 嘅寫法。咁而成隻嘢咧，我哋叫佢做 styrene。咁實質上咧，呢個 styrene 嘅 IUPAC name 咧，咁就叫做 phenyl ethene。咁啊，呢個係 IUPAC 嘅寫法啦。好啦，我哋寫翻條 equation 先啦。咁俾個 n 佢，然之後咧 repeating units， 照抄4個 group 嘅位置，同埋咧重複 n 次嘅。咁呢個咧就係polystyrene 嘅形成嘅 equation 啦。咁有啲同學咧就會將呢個 ring 咧就變成一隻 compound。咁而呢隻 compound 咧，我哋叫佢做 benzene。咁即係話咧有 total 6個 hydrogen C6H6 嘅。咁而 benzene嘅中文咧，我哋叫佢做苯。咁睇清楚佢係草花頭嘅，就唔係竹花頭。竹花頭嘅話咧就變咗笨啦。咁呢個就唔關事嘅。咁成個實驗嘅做法咧，就係先將咧嗰個嘅 polystyrene， 先將個 styrene 咧擺咗喺個封咗口嘅 boiling tube 入邊。咁呢個咧就係 styrene， 即係原先嘅 monomer。咁當然啦，我哋需要加翻呢一啲嘅 initiator 啦，咁令到個 reaction 可以開始嘅。而 initiator 咧實在太複雜啦，咁我哋就當佢係一啲嘅 peroxide 嘅 compound 啦。而呢個 styrene 咧，我哋就記住揾個 glass rod， 係一個 delivery tube 咧，就貫穿佢，就平衡佢哋喺加熱嘅時候咧嗰個嘅氣壓嘅。咁然之後咧就擺翻落去一個 water bath 度啦。咁然之後再加熱嘅。咁加熱咧你可以用 hot plate 啫。咁其實咧就都冇乜所謂嘅，你可以加熱，因為可以用 Bunsen burner。不過就 hot plate 啫，個控制溫度就會較為方便啦。咁座底咧都要加熱咧係1個小時，咁至到咧係3個小時嘅。咁去到咁上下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抽少少嘅 styrene 或者一個 product 出嚟，擺喺塊玻璃上邊。咁而個玻璃咧係斜斜地嘅。咁譬如咧，我哋擺喺呢度啦，1個鐘之後，咁你睇下呢一個嘅小水滴咧，或者小 liquid 嘅droplets 咧，會點樣瀡落去？咁開頭咧就應該瀡得好快嘅。咁2個鐘咧就會慢啲。咁3個鐘咧就會再慢啲啦。咁點解會咁呢？咁即係話咧，代表佢個 viscosity 咧，隨住時間咧就會係
越嚟越結啦。咁即係話呢個 viscosity 呢就係越嚟越高啦。咁點解會高呢？咁因為呢喺個 polymerization 入邊呢，好長嘅 polymer 呢就形成，而呢個 polymer 呢就會長得滯呢會打裂嘅。咁所以呢，因為打裂嘅緣故啦，嗰個 viscosity 呢就會上升啦。拜拜。